輝哥飲茶。喂，飲茶啊 Chris，喂，好。飲杯。喂，Chris，今日咧係又係吹水台喎，又係吹水台。係啊，聽講你好想分享梗係啊分享呢個有啱早排你係咩？有上啲 course 係嘛？有上堂。網課係啊，而家玩上讀書，而家玩。而家以前係上學校啊，而家興喺上網嘅。而家冇時間，一定要上網課。時代嘅問題改變咗。係啊，不過都係啊，方便啊，網上嗰啲啊。嗱，唔係演嘢，冇得演嘅，因為人人都讀得嘅。輝哥你陣間都可以讀得嘅。係咪啊？讀咗3日嘅啫。係。全部填 MC，即係睇晒啲片啊。OK，咁啊好開心啦！呢個第2個嚟㗎啦。係。呢個係最新嗰個，之前都讀咗一個，但係唔同平台咯。係。之前嗰個係 Coursera， 呢個係 ED 有個 X。係。咁好正嘅，因為最近先發現嘅就係。咁啊，呢個教授我係識佢嘅，即係以前睇啲紀錄片咧，係知道佢嘅存在 Jerry De Silva。OK， 嗱不過唔講呢啲啦，呢個因為好複雜啦，呢個即係揾日有興趣先講。係呢個係講啲演化人類學嗰啲行路啊。哦，即係以前人類行，即係呢啲動物4隻腳㗎嘛。係。馬騮4隻腳㗎嘛。係。點解人係2隻腳咧？係。係咪就係？我就係讀即係上呢個堂喎。Bipedalism 就係嗰個演化，有少少同演化 evolutionary anthropology 演化人類學嗰啲嚟嘅進化過程嗰啲嘢。係啦，但係就唔係文化人類學咯。係演化人類學咯。就呢個係叫腳腦，我哋行內叫。係。因為佢咧就專係研究隻腳嘅。係。佢可以由一隻腳咧，即係其中一節嗰個咧，就可以咧分析到啊，究竟點樣行，係咪行路嘅咧？係。呢個祖先呢隻猿係行多啊，定係4隻腳多嘅咧？即係個好嘢咯，一嚿骨好細嚿骨咧，就可以分析到咧。係嗰種行路嘅 science 啦。係啦。OK， 即係2腳行路嘅科學啦。係。Bipedalism 即係2隻腳啦。係。OK， 如果4隻腳我哋叫 quadrupedal。係。4隻腳行嗰啲，即係狗啊、貓啊、牛啊、老虎啊，即係全部都係4隻腳一齊行嘅。係啦，背脊向天嘅嗰啲多數都係。係啦，咁係人啊都唔止，即係都有啲動物係2隻腳嘅。雞啊、雀仔啊嗰啲咪2隻腳咯，係咪先？都有嘅。係啊，不過佢哋呢個複雜啲，呢個就係啦，可以再傾。係咪？澳洲係咪有咗個叫咩啊？袋鼠。不過嗱，係啊，我正想講袋鼠啊。不過袋鼠有啲唔同，袋鼠咧叫 hopping， 係跳嘅。係。因為咧人咧行係好複雜咧，就係咧佢有個時段咧係離開係單腳撐住成個身體嘅。係。咁呢度 create 一個好大嘅問題咧，就係點解平衡到？係。因為佢研究咗好耐咧，如果你做機械人就知啊，係搞唔掂嘅。係而家最近先係好啲啫。係。你一隻腳一踏咧，咁你咪斜咯。係啊。你嗰邊承受唔到噶嘛。係啊。咁呢個係好難。如果你以前80年代，譬如 Sony 都做過好啲機械人咧，搞唔掂嘅。係。Bipedalism 係好難嘅，成個 mechanism 會係咁咯，係而家會好啲咯。咁啊係，我見到佢哋有時嗰啲即係你嗰啲講機械人嗰啲咧，係啊，行狗容易，行路係難，4隻腳容易喎，因為4隻腳狗嗰啲機械嗰啲嗱，因為4隻容易點解咧？因為4隻腳咧就係有一段時間就係2隻腳都可以撐住啲地啊嘛。你係2隻腳喐啊，係啊。咁但係如果你2隻腳行咧就大鑊啦，你會有一段時間咧係得1隻腳掂住個地添，咁你咪會跌咗嗰邊咯。如果你趌高個右腳，你咪會冧咯。咁但係點解會唔冧咧？呢個就好複雜啦。呢個 OK， 今日就唔係講呢個，呢個得閒先講。OK， 今日想講呢個學院啊。係嗱，佢係咪叫咩？Dartmouth 係嗱，呢個 Dartmouth 咧有啲咩特別咧？係。想講講佢，亦都我諗同標有啲關係。我諗同我哋對個牌子啊咁樣，即係嗱 Dartmouth 咧係長春藤8間學院嘅其中一間嚟嘅。係呢個學校名嚟㗎嘛 ？Dartmouth 係咪？佢叫 Dartmouth College。Dartmouth 英國都有嘅，係好早嘅。其實係英國佬搬過去嘅嗰陣時。起源於英國啊，即係話。其實我嗰陣時咪話13州嗰個年代嘅，咁呢間就係。即係英國有一間地方叫 Dartmouth 嘛，Dart 就係 River Dart 啊嘛，Dart 嗰個河口啊，即係有條河叫 Dart，咁嗰個 mouth 嗰個珠江口嗰個口咪 Dartmouth，嗰個地方咪叫 Dartmouth。OK， 咁啊呢個係美國啊，呢個唔係英國呢個，因為嗰陣時又係13州嘅年代，即係英國統治 colonial 嗰時年代。不過唔係講呢個。長春藤你實聽過，輝哥 Ivy League 係咪？我舉個例，哈佛係咪好出名？係
耶魯。哇！呢個超級頂級學院啦。唔會未聽過啊？係咯。OK，仲有康奈爾。係。Cornell。係。美國嘅呢啲全部都。係咪？喺東北部啊。係。OK，咁啊有啲唔同州啦，有啲喺Pennsylvania 啦，即係 Pennsylvania 即係賓夕凡尼亞州大學。OK， 咁耶魯喺 New Jersey 啦。OK， 咁呢啲係咪好出名？仲有咩啊？仲有哈佛、耶魯、賓夕凡尼亞州、仲有 Cornell、哥倫比亞、Columbia 係嘛大學。咁呢啲你都實聽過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其中有2間啊，你就未聽過嘅。或者個知名度，你即係起碼唔高啊。唔係，其實唔係，佢哋係識嘅。即係可能喺香港，我啲朋友就即係我哋嘅圈子就唔高。一間咧叫 Brown University。Brown 即係啡色係咪？係。Brown。咁佢嘅校嘅顏色都係啡色嘅。係。OK， 咁另外一間咧就叫 Dartmouth。咁呢間 Dartmouth 最過癮添。佢好細嘅，即係啲細嘅 college， 即係好似我哋標咁有啲細廠。OK。咁佢唔係叫university 嗰啲。唔係啊，佢叫 college 嘅。特別就特別在咧，間都叫university 啦。係啦。Brown 連 Brown 你都唔係好出名啦，都叫 university 啦。係。咁唯一呢間咧叫做 Dartmouth College。點解佢叫 Dartmouth College 嘅咧？佢冇改名咯。OK。但係其實佢都可以改翻做呢個university 嘅。可以，佢有醫學院嘅，不過佢冇 law 咯。佢乜都有嘅，即係人文學科啊、social science 啊，全部都係齊科，唔係話單一嘅科嚟嘅。係咯，會咁啦。嗱個原因就係咧，嗱你個人有底氣，你有自信，其實你唔驚。行內即係喺美國嘅僱主一睇Dartmouth知道係勁嘅，因為佢係 Ivy League，長春藤8個聯盟大學嘅其中一間，係咪啊？咁唔需要，即係佢有嗰啲人有自信。你成日嗱，譬如我哋之前都有間院校咧，喺度成日話咩證明啊，係嘛？咁如果你真係有自信，你使乜咁驚呢個證明咧？係咪啊？你麻省理工 MIT。全球第一啦！而家如果你講排名係咪啊？講啲數據，咁你可以話數據會講大話咁啊？喂，咁你 MIT 都係叫 institute 嘅，我發覺。你有冇諗嘅問題 ？institute 學院啫嘛，麻省理工學院啫嘛。OK， 佢都唔係叫喂個名嚟啫，輝哥。個名係咪真係咁重要？定係有實力多重要啲？你覺得？嗱，你覺得做人名緊要啲定真材實料緊要啲？嗱，呢個就係第一個問題問你啦。問你個做人哲學，名緊要啲定係你真材實料緊要啲？你揀邊樣？我俾個名你，我俾個博士你，輝哥。緊要啲啊？定係話你唔係博士，但係你有料博士？你揀邊樣？咁啊兩樣都揀啦，梗係有料嘅，有嘢係出名㗎啦。如果你兩者嚟計咧，揀一咧，咁啊梗係要有真材實料啦。但係我俾個名你，如果你冇料嘅，咁有咩意思咧？係咪虛？咁就係咯，係咪虛偽咗啦？係咪先？係咪我俾個名你？如果你都唔係好有料嘅，我俾你叫大學，但係你都唔係有料嘅，你都係渣渣地嘅，咁係咪有意思？即係有名無實。如果真係有料嘅人，咁喂咁多年嚟，佢有冇嗌過證明啊？冇啊嘛，因為大家都知道係有料啊嘛。就係咁咯，佢就係同哈佛、耶魯係平排㗎，佢哋。就係咁咯，佢有冇嗌叫 University 啊？OK， 就係咁啦。咁當然啦，唔係因為佢咩揀佢嘅，即係因為我想讀呢個 course。之前識佢嘅阿 Jerry De Silva，我想問下咧，呢種 course 係咪係呢一間學府先至比較出名啲咧？第啲學府係少咧？明白。因為咧，其實好多全世界嘅大學都可能會參加呢個平台，會掟啲料過去，咁可能會分翻錢啦。譬如我俾錢讀嘅話，好平，幾百蚊啫嘛。會咁咯。咁但係如果佢俾得出嚟咧，都係佢最 top 嘅研究。我明白。會咁，一定係招牌菜。即係話佢真係招牌菜嘅。佢係如果係呢個範疇，佢係最勁。佢係全世界專家嚟嘅。即係如果講兩腳行路嘅科學。咁De Silva 係專家嚟，即係呢間學院咧就係啦，即係佢係招牌讀呢一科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嗱，佢又唔係一個科一個系裏邊嘅其中一科啦，就係啦，佢好細嘅科，一個細科啦，係啦，就唔係一個 major 咁啊，major 就係當係人類學咁啦，明白。係啦，佢係人類學裏邊
可能40科裏邊其中一科咁啦。明白。就係咁。即係話，如果佢讀呢一個系列嘅 college 咧，佢都係算係頂班中嘅頂班㗎咯喎。哦，咁當然呢啲 course 係真係喺 Dartmouth，如果你去嗰度讀本科，真係有呢個科嘅。係。佢喺嗰度抽，但係截翻嚟咯，即係佢個 course 可能好長嘅，讀13個禮拜。佢就剪咁樣剪到最精華，剪頭剪尾嗰個菜心中間最好食嗰段咁啊砌落去咯。會咁啦。咁當然考核完全唔同啦。咁當然我哋即係呢啲白痴好多咧，填下 MC 啊，或者寫下短文啊。因為據我了解咧，Chris，譬如有啲學校啊，即係等於佢依間嘢咧讀醫科係最出名㗎啦。咁依間嘢咧讀酒店係最出名嘅。都係。咁依間嘢咧讀呢個人類學呢一 part 咧，咁出晒位嘅，都可以。簡單嚟講都可以咁理解。係啦。會係咁啦，呢一科哇，會係咁啦，唔係同埋亦都係佢自己嘅主力嘅研究啦，因為亦都係有少少跟人嘅，跟人係佢講啊嘛，佢講咁啊，佢簽名咁樣，咁啊喺呢方面嘅範疇係佢係專家啦。係，呢個我想問下呢個教授幾多歲到啊？大概係咪啲好大年紀嘅？佢定係啲好？佢以前就好似讀Cornell 嘅，康奈爾嘅，然之後咧去咗。博物館度做，博物館就係做呢啲啊，即係 Natural Museum of History 啊，就係好多骸骨啊、人類骸骨啊，然之後就好鬼有興趣，即係博物，然之後就去翻讀博士，去翻哈佛讀博士，會咁啦，就係佢讀 bio 嗰啲，即係 science 底嘅，會咁咯。係啊，因為讀呢啲啊，仲要。因為佢個都要廣泛嘅，仲要有埋考古學嗰種係一定要有佢要去正人去非洲掘嘅係啦，會啊掘地啊係咯，仲有嗰個 OK 咁啊講呢樣嘢，因為點解咧就係 Ivy League 咧就係點解叫 Ivy League 就係長春藤啊嘛，長春藤就係一種植物嚟嘅，佢就綠色嘅，即係 Ivy League 本身嗰個招牌嗰個 logo 都係綠色嘅，咁啊咁多間大學譬如。都有唔同嘅顏色啦，譬如舉個例，耶魯咪好似藍色咁啦，好似紫色至藍色咁啦，哈佛就紅色啦 ，OK。咁但係 Dartmouth 咧呢間咧，你最唔為人所認知嘅學院咧，其實我覺得佢係最 Ivy League 嘅，因為 Dartmouth 你見到嘅佢嘅招牌咧，又係 Ivy League 嗰隻綠色，係咪啊？即係有時好奇怪嘅呢個，即係你最唔起眼。但係我覺得係最 Ivy League 咯，因為起碼個顏色嗰度係嘛，會係咁咯。明白。OK， 其實標都係啊，輝哥，你舉唔舉到例子？其實有啲標好似即係唔係咁主流啦，即係唔係話好似哈佛、耶魯嗰啲咁啦。OK， 嗰啲就一睇出嚟全世界都識啦，好似 PP 啊、勞力士啊嗰啲啊。呢啲係主流嘅品牌，好主流啊，係咪？個個都即係細個都識㗎啦。咁但係有啲其實係即係等於一啲好似好出名某啲功能，譬如假設好似呢個打磨之神嗰個叫做打磨之神，係啊，打磨之神係咪掉科啊？嚇突然間唔記得咗個 Philip Dufort 咁樣啦，咁佢喺呢一方面都係好精㗎，係咪？出晒名啊！呢啲咁樣嘅倒角打磨啊，呢啲 number one 㗎啦，係咪？係。即係佢都係，但係佢都好似有。如果你一般嘅人，你同佢講就 Philip Dufort，佢都唔知你講乜，係嘛？但係其實原來佢喺呢個行內裏邊出位嘅，做呢一 part 嘢嘅，係咪？咁即係都係一個其中一個 example 啦，係嘛？標都一樣有，標都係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唔一定話主流嗰啲先至話最咩嘅，其實有啲。可能你未聽過，可能仲勁咧。係啊，真㗎！你唔好話啦，做標即係唔係得罪啊？嶺南大學你都係要大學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可唔可以咁比咧？係咪？嗱，不過講多樣嘢啦。如果你睇翻佢排名咧，其實佢排名真係唔高嘅。係。如果你計翻即係 Dartmouth 同哈佛啊、耶魯啊嗰啲咧 ，Pennsylvania 嗰啲就真係唔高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唔係太着重做研究。即係請班教授咧，喂你。做研究其實佢唔 care 啊，其實我覺得佢嗰種境界高咧，就係話其實佢咁耐歷史，13州嘅年代已經有啦，美國嗰陣時都未立憲，OK 咁有傳統，行內全部都知㗎啦，其實佢係咪真係需要去到追逐呢啲咁嘅排名咧？OK。
其實反而佢係喺你哋之上呢種境界。佢就係叫班 faculty member，你做好啲嗰個本科嘅教育。所以佢嘅師室，佢係一間細嘅學院。點解佢唔係大學？因為佢都係 college 細啊，人唔多啊。OK，佢唔係好多人，好少人，同埋個師生比例咧好好嘅。嗰個師生比例好，唔係話好少好多學生，但係又好少教職員。即係比例師生比例係好，即係 fit 咯，即係師生比例係好咯，即係好似小班教育咁啊，好似好似好 close，好似 family 咁啊，即係好似個小型 family 咁。咁佢個本科教育咧就可能係做得好好。原因就係呢啲咁咯。反而咧佢唔係追求啲咩，你要出多啲論文，然之後去計分，然之後你成個大學嘅排名就可以 upgrade。點解要做呢啲？問題就係點解唔做好啲你應該做嘅嘢咧？譬如你就係教本科，咪做好本科嘅教育咯。你咪令到你班讀學士嘅人咪學多啲嘢咯。咪仲好你嘅資源。點解要抽到去？喂，唔可以，你定係寫多幾篇論文，追求一啲咁嘅排名咧？其實係，我覺得呢種亦都係佢嘅教育嘅哲學。就係點樣取捨咯？我哋眼見呢20幾30年，好多本地都係嘅。其實攞咗好多資源咧，叫啲 faculty member 咧去寫嗰啲論文，係咪真係有意思咧？OK， 你可以話即係學術本身係有意義嘅，但係喂，其實同 sales 一樣嘅，輝哥我同你講啊，係跑數啊！你知唔知教授都要跑數㗎？寫翻啲嘢啊！你 sales 係咪跑數啊？俾個數你跑啊！你同我跑10萬啦，今個月係咪啊？其實一樣啊。點解要咁咧？面子問題嘛。就係你出名啊嘛，係咪？就係點解要面子問題咧？就係你本身冇料，你本身冇人識，你就要彈上去。咁但係人哋呢啲根本就係200年前已經響晒朵㗎啦。而家呢個遊戲我都唔想玩，我落翻嚟我做好啲佢嘅嘢，呢啲先叫喺哲學上面叫 authenticity，即係叫真我啦，做翻自己嘅嘢，而唔係俾一個制度，俾出邊嗰啲符號喺度影響你，你係跟住俾人牽住個鼻走，你要排名，人哋就爭排名。輝哥，呢啲叫真正嘅教育嘅工作者係應該做呢啲，做好教好你，即係你係咪要教書啊？人哋俾咗錢你讀書，你咪做好你嘅teaching 咯，做好你嘅教育工作咯，唔係走去爭一啲排名咯。OK， 所以我最尊重嘅反而係呢一類型嘅。點解人哋唔證明做 university 啊？人哋200幾年前就出咗名，我就係唔玩呢個遊戲啊嘛。呢啲叫明唔明啊？成個哲學係咁啊。標都係㗎，講翻轉頭。如果你真係有料嘅，使唔使賣咁多廣告啊？使唔使又揾邊個做代言啊？做好啲你隻標啦，輝哥。你攞啲錢嚟賣廣告啊？係嘛？明白，即係有內涵嘅。OK， 好，有咩 comment 咧，輝哥？我今日都有講下，不過講下越講越多添。有咩 comment 先 ？comment 啊，咁啊，梗係呢個。即係喺教育，我哋講教育呢個 Dartmouth，所以我反而係欣賞呢類型嘅。係。譬如舉個例，我舉個例啊 ，Maurice Grossman，MG，OK， 你未聽過？可能好多人未聽過啦，係咪？德國標嚟嘅。Lang and Hay， 你見唔見人哋賣廣告啊？定係做翻製標師應該做嘅嘢，定係攞啲心機？咁啊，真係定係話純粹睇下跑數啊，見下報嗰啲啊？OK， 呢啲咪就係Dartmouth嘅精神咯。係咪啊，輝哥？會唔會3招唔賣又講咩證明嗰啲啊，輝哥？嚇！我要 Dartmouth University， 好，使唔使啊？係嘛？係唔需要嘅呢個，有料係人哋叫你啊，唔係你自己喺度嗌噶嘛，係嘛？就係咁咯。呢種嘅呢種叫 Dartmouth 嘅 spirit，Dartmouth College 嘅精神你見到啦。唯一一間長春藤係唔係 University 係 college 嚟嘅。OK， 好，係嘛？OK， 有冇其他觀點？冇啦。OK， 好，咁啊講到呢度嘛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